篤落去，篤落去。有冇機？唔係喎，唔係喎，我覺得差唔多喎呢位。三個哇！東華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嚟到 Lamb 鋪，你見到我身後面咧係康城，我今日嚟到康城嘅 Lamb 鋪啦。見到我第二頂新帽，我爸媽買俾我，同埋好中意襟章，就知我今日咧煥然一新，撇除咗上次嘅衰運之後，希望今次可以有少少揸拿。今日試下用100蚊睇下啲咩收穫啦。Let's go， 寶貝。用咗幾多錢靚嘅？而家用緊第2個5蚊，即係10蚊咯。哎頂！有機會啊！冇機會啊！冇機會。可能有咧。3格。哎呀！你唔再試？好啊，增值咗100，100。睇下咩機先？我覺得咧，康城啲機，哇！有小白嘅 Tomica， 係。我覺得可以試試嘅，可以試試。任何一格啦。我想要小白啊，其實。睇下有冇機先。小白車，得唔得咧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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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好似唔好得喎，好似唔好得，好驚哦！啊！得唔得？得唔得？誒得，好似得。哎呀，頂！佢旋咗落去喎，我頂。OK， 今次我要跳乒乓波機 ，Let's go。有冇機會咧？有冇機會咧？有冇機會？得啦！唔係入去彈翻入去啊！有機會咧？有冇機會咧？有冇機會咧？擋做㗎啦！好嬲啊！玩啊嬲啊！3格！哎呀，爭1格啊！哎呀！我啊，中咗我。食我啖。哎呀，又爭1格啊！就係叫你唔好咁。睇住。哇，好犀利啊！真係中啊！啱啱睇清楚，原來係呢一套。Lily 豬糖。拱落嚟，輕鬆。2盒尖用嘅，2盒 easy， 2盒糖。OK， 我要挑呢部。我而家仲有50蚊。有冇機咧？好似佢冇喐嘅喎。哦，有嘅。有冇機會咧？夾實佢個頭，出啊！我覺得佢好似近咗喎。加油！唔係 ，OK。有冇機會？抌出去，躲左邊。OK，thank you。呢個有冇機會咧？成日講板個青嘅喎，你咪嘈嘅。試下先啦。呢條蕉正，不如我夾條蕉走水啦。我要夾隻小白俾你啊嘛。唔係 ，sorry， 我夾隻吉衣俾你啊嘛。鬆到咁。吉衣。我唔係一條蕉送唔到嚟。吉衣。哇！真係摸摸茶。所以你啱啱真係好彩咯。佢彈咗後邊，啱啱唔記得撳機，彈咗後邊都好。但係夾唔起就一定冇。因為夾膠糖係篤佢落去，唔係喎，呢個點玩？哦，你跌落個板度。冇錢啊！仲有10蚊，加油！咁我點算啊？錯！你會動翻直佢咧？唔會。點會咧？動翻直佢我會笑你咯。唔會。唔諗佢嘛？一定係好嘅。
唔緊要，咁你再訂嘅多條，你可以兩塊一齊。你示範俾我睇啊！哦好，我哋試因為我冇下。錢啊，我得翻5蚊啊，同一樣。喂，係咪太早啊？唔會，差唔多。係乜嘢啊？哦。乜嘢？我知你想做咩啦？你會唔會同一樣掃冧佢咧？行。唔會係嘛？哎呀！50 last 50，go go go！呢位小姐偷偷地玩咗啦，已經。佢唔等我部機 roll 機。有機會！夾起佢，彈佢出嚟，兩盒，一次過出兩盒。屌你咩！哎呀，呢度撩唔到嘅呢度。呢個免費嘅。 Last 15。哎呀，切！你太厚添。係啊，篤佢落去，差唔多，篤佢落去。哎呀，差少少啊！差唔多啦，讀得重啲啊，繼續做。太厚啦！篤落去，有冇機？唔係喎，我覺得差唔多喎呢位。三個，哇！都話啦。唔該晒，thank you。最後20蚊，謝小紅，加油！今日推平咗170，都唔錯嘅啦，收穫。最後咧就玩咗170蚊，有2個杯麵。如果冇手乾係可以逐個攞，跟住有2個 Lulu G 嘅3個糖 Lamco 香港店限定，仲有餐具係彩虹掉嘅，跟住仲有小白啊！好啊，呢個係最開心嘅呢100點裏面，跟住仲有6包嘢飲啦。呢度擺咗張相喺度，因為佢 T 小姐已經走咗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我哋 total 180蚊嘅收穫啦。咁我覺得咧 Lamco 真係抵玩過極公仔嘅。咁下次有機會咧，就再去唔同分店嘅 Lamco，即係朗豪坊啊嗰啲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次嚟到呢度先，中意俾個 like 啦、shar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。咁啊，希望快啲 1.2K 啦。好，下次再見，下次極公仔破產系列再見，拜拜。